俾女朋友無縫銜接之後點算好嚇？咁有好多網友都問過鳩師傅呢個問題，就係話佢條女突然間同佢斷崖式分手，跟住唔到一個禮拜就同其他嘅仔仔搞曖昧啦，好辛苦啊！點算好啊？其實呢啲問題就好普遍嘅，往往就唔係同你分手之後再識到其他仔嘅，往往係同你喺一齊期間嗰條女已經係蓄謀已久啦啊！精心策劃，每一次同你嘈交，每一次同你冷戰，都係為咗逼你分手啫。其實都唔需要太過傷心嘅，唔需要成日將自己放喺一個受害者一個咁嘅狀態，一個咁嘅角色入邊去責怪條女，就話啊點解佢傷害咗你啊？點解自己咁慘啊？或者仲喺度苦苦等待，睇下條女仲有冇機會翻轉頭。你做呢啲嘢冇意義嘅，講明呢條女唔值得啊！我哋作為一個男人，見到條女唔值得就願賭服輸就係啦，冇諗咁多啦。的確而家呢個社會有好多女都係目光好短淺嘅，好短視嘅，同你喺埋一齊冇新鮮感啦，厭咗啦。有其他嘅男人俾少少甜頭佢就會走，就會拋棄你。咁其實呢啲女佢最後佢嘅下場絕對唔會好嘅，你放心啦，佢絕對唔會好嘅，因為呢啲女都係目光好短淺，佢永遠得唔到一個男人嘅信任，冇男人會打心底咁樣去深愛佢，會好中意佢，徹徹底底咁對佢好。呢啲女係絕對得唔到，都係好即係穿梭喺好多段一啲好膚淺嘅關係上邊，喺呢段關係攞少少着數，攞唔到着數又去下一段關係。得唔到一個男人徹徹底底嘅信任，嗱，冇一個男人會肯喺佢身上有啲乜嘢大嘅投入付出嘅。條女只不過係利用佢而家僅有嘅幾年青春，攞少少甜頭、少少着數，冇意義嘅。我覺得你都唔需要太過傷心，佢都唔會可憐你，佢都唔會覺得係佢辜負咗你，佢反而係覺得你係你嘅問題，係你對佢唔好，佢先同你分手。女人就係咁樣。